歡迎大家今日參與由香港中文大學出版社嘅呢個活動啦。虛擬親密對談，在約會軟件年代，我們還需不需要親密關係？我係出版社嘅 Michael，歡迎大家，歡迎大家。咁活動正式開始之前呢，我會簡單介紹一下啦。咁亦都等埋其他參加者可以入到嚟呢。咁我哋之後就會入到我哋正式嘅活動啦。咁大家都知道啦，我哋今日呢係講交友 App 嘅。交友 App 呢，其實已經從一啲新鮮嘅事物咧，變成數以百萬計用戶日常生活嘅一部分啦，亦都好深刻地影響咗我哋從建立關係啦、表達情感啦，甚至乎係探索慾望嘅唔同嘅方式。我諗大家咧，無論係身邊嘅朋友啦，或者係自己啦，其實或多或少咧都有用過交友 App 嘅經驗嘅。唔同嘅平台為人與人帶嚟唔同嘅連結，亦都帶嚟咗唔同嘅可能性。可能係一個浪漫嘅起點啦，亦都可能係情感嘅剝削。對唔同性向嘅人士，交友 App 帶嚟嘅衝擊又有啲咩唔同呢？到底建立於交友 App 嘅呢啲關係係挑戰緊傳統嘅性別框架，定係不知不覺間鞏固咗既有嘅權力結構呢？咁就帶住呢啲問題啦，我哋就開始今日嘅討論啦。作為出版社，我哋非常之榮幸能夠出版呢本好有時代意義嘅作品啦。個名咧叫做虛擬親密，唔知大家見唔見到啊？呢本書嘅作者咧就係陳力生博士阿 Sam，佢咧係悉尼大學數碼文化講師啦，同時咧亦都係香港中文大學新聞與傳播學院客座副教授。阿 Sam 咧過去嘅研究一直都係深耕數碼平台啦、性別啦同埋文化研究嘅領域。今次呢個活動咧，相信會為大家帶嚟一啲新嘅諗法嘅。咁至於我哋今日嘅主持咧，就係黃嘉瑩。嘉瑩咧係我哋香港中文大學文化研究候選博士生，同時咧佢亦都好多身份嘅。佢係一個藝術家啦、策展人啦、作者啦、藝術教育工作者等等。佢研究嘅議題咧就包括性別平權啦、LGBTQ+ 運動啦、身障者、少數族裔同埋勞工權益等等。咁就再次歡迎兩位。講一講我哋今日個流程啊。今日我哋嘅活動咧就大概會係個半鐘。先咧會係阿 Sam 同嘉瑩傾下唔同關於交友 App 嘅議題啦，之後就會開放大家一齊討論嘅。咁所以咧，大家如果有任何問題，都可以先喺 chat box 嗰度打出嚟。我哋出版社嘅同事收集晒之後咧，就會交俾嘉瑩，咁啊大家一齊可以慢慢傾嘅。咁另外咧，大家如果有興趣買書，即係 hard sell 嘅嘢，等我講啦，就係可以喺香港各大書店都買得到啦，亦都可以考慮咧。今日我哋個官網嗰度去買嘅，咁我哋會有8折，咁啊同時咧都會 send 一個 link 出嚟俾大家去買書咁樣嘅。我哋係可以發到去全球，即係我哋直接會由香港呢邊去寄俾大家嘅。好，咁就時間唔花大家太多啦，咁啊以下落嚟咧就交俾嘉瑩同埋交俾阿 Sam。Thank you。Hello，大家好啊！咁我係黃嘉瑩啦，你哋可以叫我 KY 啦。咁我諗阿 Sam 咧，好多謝佢今次邀請我做今次嘅主持啦。我諗可能都有關我哋前嗰幾年都有做一啲網上嘅節目啦，然之後有傾過偈咁樣啦。咁啊，不過今次就唔同啲嘅，因為依家阿 Sam 咧佢就唔喺香港啦，所以就要咁樣用個網上嘅形式同大家傾偈嘅。咁我收到呢個邀請嘅時候咧，都好雀躍啊，因為做學術研究咧，其實都有少少預咗冇人睇嘅，我自己覺得啦。又或者做完個學術研究嘅時候咧，已經過咗氣啊，嗰個題目或者都唔知做嚟為乜咁樣。咁但係咧，好明顯咧，阿 Sam 一個好嘅研究咧，佢係可以經得起時間嘅考驗。就算咧，依家阿 Sam 喺佢個本書個序嗰度都話啊，已經係10年之前嘅研究啦。咁但係我哋都知到依家咧，我哋睇翻本書嘅內容咧，都仲係應用到，同埋都好 relevant 嘅。咁不如我都 before 我問問題之前啦，我依家都 assume 大家完全唔知道阿 Sam 嘅 research 係做啲咩啦，唔知道點解要出呢本書啦，同埋呢本書究竟係啲咩咧？點解有個咁長嘅 subtitle 咧？咁樣咁不如等阿 Sam 介紹下先。好啊，大家好。咁首先，有啲客套嘅說話都想講嘅。首先，真係多謝香港中文大學出版社去邀請我將呢本書原本由英文版翻譯做中文啦。咁其實頭先大家未嚟之前咧，我哋都有圍內去講，其實喺香港做學者出中文書係好少有嘅。咁呢啲關於學者之間或者係大學之間啲制度啦，會覺得用中文去出版其實唔係一個好正規或者唔係值得推崇嘅事。咁所以我之前喺香港中文大學嗰度做教授咧，我都冇諗過會將呢本書用中文形式出版嘅。
直至其實我離開咗香港，去咗而家喺悉尼大學度做嘢啦。咁巧，香港中文大學出版社就揾我，哇！其實問我本書會唔會有興趣翻去做中文？咁呢個時候就覺得係喎，其實都好值得去咁樣做，因為我咁多年啦，過去十幾年，其實寫嘅論文全部都用英文去做，都冇乜試過可以用自己嘅語言同翻或者我訪問過嘅人去分享我嘅研究，咁所以我覺得今次呢個機會係好值得，係好我好想珍惜嘅，咁所以就好想多謝香港中文大學出版社。咁亦都好多謝阿 KY 即刻應承肯做呢個主持啦。我記得上次同你傾偈咧，係喺側邊嘅，即係 face to face 嘅錄影咁樣做。咁我覺得嗰個形式好好。咁我都覺得你喺呢方面性別研究上邊係香港嚟講都而家真係越嚟越即係 up and coming 嘅一個好成功嘅學者。咁所以即係我好多謝，即係呢個機會係都好難得嘅。咁其實可能陣間家人都會有少少問題去問我，咁但係我可以好簡單咁講下呢個研究，其實係2015年到2018年嘅時候，我仲係讀緊博士啦，同埋博士後，我去咗廣州去做一個田野考察，去了解下中國人其實點樣用交友程式。咁大家唔知有冇記唔記得咧？其實第一個所謂交友軟件，其實就係2009年嘅 Grindr 俾男同志用噶啦。咁其實過咗幾年之後咧，Tinder 2012年就出現啦。咁所以我當時開始讀博士咧，就覺得啊，其實揾啲嘢不如得意啲嘅研究啦。我係做傳播學出身嘅，咁我就唔想研究電視啊、咩電影啊。我曾經有諗過研究廣告嘅，因為我都做過幾年廣告，我做 copywriter。咁但係 Tinder 出現咗，然後我又13年開始讀博士喎，我就開始諗啊，不如呢件事認認真真咁去研究啦，其實都應該有啲嘢可以做得到嘅。咁就諗咗幾年之後，咦，又開始內地都有自己用嘅交友軟件啦，陌陌啊、探探啊、Blue 啊，或者女同志軟件 Let's Do 啊、熱拉，要慢慢出現。咁所以我就將我個研究集中喺內地去做。咁就其實雖然話2015年去到2018年啦，但係其實我喺廣州嘅時間都唔係太耐，因為我喺美國度讀書同做嘢噶嘛。咁所以我前後可能去咗4個月咁樣，但係每一次其實都同翻受訪者去，有啲受訪者其實見過3、4次㗎，因為隔咗4年裏邊可能見過3次，每一次都會同佢翻去傾偈啊。其實咧，你近排點啊？會唔會識到人啊？定係實已經放棄咗？咁所以喺本書裏邊咧，我除咗一個好學術嘅角度去寫之外咧，都會有個人咧見到係綜觀咗全本書嘅阿 Nancy，佢係由第一個 chapter 去到最尾 chapter 佢都出現嘅。我同佢關係最熟嘅，亦都另外一個關係就係同咗一個單親嘅媽咪都好熟，因為我同佢個仔一齊玩嘅，每次去廣州都會同佢仔一齊玩。咁呢啲就係我覺得喺做研究以外，其實點樣可以做翻一個好嘅人啦？就係其實同受訪者嘅關係，佢哋並唔係我嘅工具，而係其實都可以係一個朋友。咁呢個就係好概括嘅研究背景。咁所以我係集中係講交友程式，特別係內地交友程式。咁但係咧，陣間如果大家觀眾咧或者聽眾喺你哋屋企又好啦，喺街度好，或者餐廳都好，你哋有咩問題？如果包括香港嘅交友軟件啊嘅約會嘅方式咧，都可以大家討論嘅。因為我過去嗰5年，我未嚟澳洲之前，其實我都係會喺香港做香港研究。我同我嘅學生都會做香港交友程式嘅研究嘅。我咧幾年前其實已經同阿 Sam 即係編輯話邀請阿 Sam 做關於交友 app 啊 dating apps 嘅節目嘅時候咧，我第一下個印象，即係大家唔好聽到話我哋依家講學術啊，然之後佢個 research 佢個 thesis 而家變咗部本書啊，就嚇親啦！我咧第一次聽到話請阿 Sam 咧做嘉賓嘅時候咧，我心就哇咩 research 嚟㗎，好自肥喎咁樣，跟住可能即係可能拿起手都我諗咧，其實依家可能好多聽眾心諗。喂唔使講啦，媽係女人啦，我用 dating app 嘅資歷可能比在座我哋兩個更加深啦，或者有好多唔同嘅 strategy 啊，或者好多小撇步啊，去玩 dating apps 點樣會成功啲啦咁，whatever。咁但係咧，同佢傾落咧，就知道其實咧，佢如果將 dating app 變做 subject matter 去研究嘅話，其實都有好多犧牲啦，同埋都有好多學者嘅 constraint 啦，咁啊，但係我都會確保今日嘅對談咧係好 juicy 嘅。咁啊，大家可以 stay 喺度聽耐啲咁樣。咁嗱，before 咧，我頭先已經聽到即係阿 Sam 講話佢同佢啲同學仔有啲對話咁啊。咁我咧上個禮拜即係呢兩個禮拜加上堂嘅時候，咁啊梗係宣傳下今日有呢個 talk 啦。咁啊跟住咧，我啲學生咧就話
乜嘢 dating app，或者喺佢哋嘅 concept 其實得翻 Hey Mandy 咁樣啦，喺香港個語境。咁啊，因為可能佢哋個年紀大學生 undergrad，佢未必係好想 committed to 一段穩定嘅 relationship。咁佢哋去玩 Hey Mandy 就可以享受嗰個匿名性啊，同埋嗰個速食啊咁樣啦。跟住下一個字啊，就係親密關係啦。因為我哋個 talk 入面同埋本書都有講親密關係喺度。即係佢哋對於親密關係嘅理解咧，原來已經同我諗嘅親密關係好唔同。咁我就想問下阿 Sam 啦，喺你呢一個研究入面，你點樣定義呢個親密關係咧？因為有啲同學仔會覺得，其實可能一個禮拜見一次已經好親密啊，又或者做咗應該要做嘅事就已經係親密啊咁樣，又或者做晒所有嘢咧，其實都只係一個陌生人。咁你係點樣定義咩叫親密關係？呢個好好一個問題，因為咧，我覺得我哋睇親密關係 intimacy 嘅時候咧，可能大家會諗到有情啦，有性啦，有愛啦。咁但係其實究竟係性定愛咧？情愛情殺法係邊樣嘢咧？呢個可以講少少歷史啦。其實研究親密關係係大概係60年代、70年代喺美國開始做嘅，係做人際關係嗰度開始出嚟。但係當時其實肯研究親密關係嘅人咧，主要都係女性。而我有聽過話佢呢啲女學者咧，喺一啲科學研討會上面講話，我研究親密關係嘅時候，其實佢哋俾人笑。佢話嚇呢一啲嘢點解要攞出嚟做研究啊？你哋自己high tea 嘅時候傾咪得咯。佢覺得親密關係呢樣嘢幾時咁私密，其實唔應該攞出嚟講。咁其實呢樣諗法一直可能由去到70年代，去到90年代都先有少少改變。咁我覺得最大改變就係因為當時有個男人啦，有個英國嘅社會學家 Anthony Giddens，紀登斯。咁其實佢係一個好傳統嘅社會學家嚟嘅，佢出身咧係研究馬克思主義啊，一啲當代化嘅研究。咁佢90年嘅時候咧，出咗一本書叫做The Consequences of Modernity，中文咧喺台灣譯版叫做現代性嘅諸般後果。佢呢本書係講社會化㗎，即係我哋傳統社會咧由農業社會變到現代社會，人有咩改變啊？個社會有咩改變？咁就完咗㗎啦。但係咧，佢神奇嘅地方之後，佢2年之後，佢出咗另外一本書叫 Transformation of Intimacy。親密關係嘅轉變，呢本書就勁啦。對於我嚟講，因為其實佢個講法就係話，當時我哋去睇社會形式嘅轉變，而佢嘅講就係由傳統社會去到現代社會啦。我哋咧唔可以睇社會裏邊最基礎嘅一種關係，呢個就係你同你伴侶嘅關係，因為兩個人嘅關係其實係最基礎噶嘛。除此之外，就係自己同自己嘅關係啦。咁所以佢個講法就係話，如果我哋要做社會研究，我哋要睇社會結構嘅改變、經濟轉型啊、政治啊、民主啊，係要睇。但係同一時間，我哋要睇翻最基礎個親密關係。咁喺佢嗰本書92年嗰本書，佢嘅親密關係咧，佢提出咗一個概念，一個而家所有人都覺得係都會覺得係順理成章，一定係㗎啦。佢就係講出咗呢個叫做pure relations 純粹關係。咁乜嘢嚟嘅咧？其實純粹關係可以去相對翻我哋睇啲韓劇啊，一啲宮廷劇。當時咧，即係如果係傳統中國社會咧，其實兩個人嘅關係咧並唔係純粹嘅。兩個人關係係家庭啦，係你嘅咩要門當戶對啦，或者係你嘅皇上去欽點你啦。喺西方社會咧，係教會幫你安排。咁所以喺農業社會咧，親密關係並唔係純粹。咁 Anthony Giddens 紀登斯咧就話，其實係因為工業化，我哋人開始離開自己嘅農村，我哋終於去城市工作。而喺城市有個特點就係我哋身邊冇屋企人。我哋第一次人類發展史上面，我哋第一次孤身去一個地方，要自己建立關係，因為家庭啊、教會啊、皇帝已經全部唔喺你身邊，嗰種關係就真係好純粹，因為你愛一個人。你可以愛到佢甘心命抵、心甘命抵，但係你第二日唔愛佢，你可以即刻分開。以前農業社會唔可以嘅，你唔愛一個人咧，根本其實當時嘅愛其實就唔係關係對方點樣樣啦，其實係一啲責任啊、一啲屋企啊、教會啊俾你枷鎖。但係純粹關係 pure relationship 就係你同對方嘅嘢。咁所以 pure relationship 個講法就係咧，我愛你直到另行通知為止。
即係我可以隨時分開嘅同你，因為我同你嘅關係就只係得我同你嘅關係啊嘛。其實同我哋屋企後邊嗰啲咩家庭啊、父母啊、教會完全都冇關係。咁所以喺就住呢個社會學角度去睇親密關係咧，係有性又有愛嘅。咁亦都有可以有性冇愛啦，即係有性冇愛亦都分開咗好多啦。而家係超複雜。你可以係一次嘅 one night stand，但係亦都有 SP 啦，sexual partner 係可以多次性嘅，但係都冇愛嘅存在。可能有少少信任，但係唔係嗰種我同你想去好了解對方嘅關係。咁有愛有性嘅話都可以短暫嘅喎，短暫嗰啲叫 situationship。咁可能可以係我哋每一次去旅行都會拍拖嘅，但係一翻到香港咧，我哋就會自己生活翻㗎啦。咁我前排聽咗個訪問，有一個男同志同佢一個伴侶，佢有8年嘅 situationship，都仲係 situationship，即係 keep 住呢種佢哋見到面嘅時候就係有性有愛，但係同一時間可以好分離。見唔到大家嘅時候咧，可以係當兩個完全陌生人一樣。咁我哋都可以幻想一個最傳統嘅就係最長期嘅關係，就係我哋拍拖啦，跟住結婚啦，跟住屋企建立屋企啦。咁所以我睇親密關係嘅時候，喺呢本書咧，我並冇話自己俾一個定義落去，我反而係睇我受訪者，其實佢哋喺交友軟件，佢哋想攞到啲乜嘢。咁我問嘅問題其實通常真係好直接，會問啊，其實你係咪攞嚟約炮啊？有啲人就會話係啦，跟住就會講，有啲人就話會唔係喎。其實嗰個層次都可以分得好多。有一啲其實真係會諗住，特別可能比較年紀大少少，意思係咧20零歲尾嗰啲啊，就已經大少少。要到大啦，救命啊！十年前內地女性有個 term 叫剩女，咁而家已經少咗人講㗎啦。但係對於佢嚟講好緊張，即係27歲就叫年紀大，咁所以佢哋所想嘅親密關係其實係講結婚。咁但係如果後生啲少少咧，其實可能20歲頭嗰啲受訪者，佢哋嘅親密關係就係可能係 one night stand OK 啦，可能其實試下拍拖先啦，唔係話一定要啲乜嘢長遠嘅關係，佢哋可以接受到唔係用婚姻為目標嘅交往嘅。咁呢啲其實有時反而我而家問翻香港嘅朋友咧，有啲人覺得吓，如果唔係諗住結婚，我點解要拍拖啊？咁樣會好得意，有時咁樣同我講翻。咁所以親密關係而家可以大家咁講，其實你諗到嘅都係親密關係，即係有性、有愛、有信任、有激情，其實都係。咁但係好視乎翻當事人，其實佢喺用個 Apps 用緊啲乜嘢咯，放啲乜嘢咯。我而家聽完你咁樣講啦，我對自己啲關係都好冇信心。我覺得唯一符合到純粹關係嘅嘢咧，係有啲寵物咯，其他嗰啲全部都唔係，即係未必可以跌入去嗰個。你估佢哋寵物好想同你一齊咩？唔係，佢哋都係利益關係，佢哋都係因為要我哋養住咁樣咯。But anyway，就算嗱，可能已經定義咗親密關係啦，我會覺得依家呢個年代，以前啊60、70年代轉，即係一路發展到依家，佢哋都係 base 上一啲 physical 嘅交往啊，好唔同㗎。因為依家咧，啊，我唔直頭唔需要見到你都可以發生性行為嘛，我可能你 cyber sex 啊、phone sex 啊或者video sex 啊咁樣啦。咁啊，你本書個題目係直頭係寫到明係虛擬親密。但係好似唔係淨係講 virtual relationship 喎，同埋其實對於好多人嚟講，你睇下東張西望，我成日教書都講東張西望，我沉迷睇東張西望嗰啲電片嗰啲第一身剖白嘅，就係佢講翻自己點樣去代入個愛慕啊情網啊，然之後點樣覺得係一個真嘅情感嘅聯繫啊咁啊，佢個感情係真嘅，佢係咪都可以定義做一個現實嘅親密關係咧，定係佢仍然只係虛擬嘅親密咧？你係點樣睇虛擬親密同埋現實親密嘅咧？其實呢個咧係出版社意思嚟嘅。咁我因為原本英文版原本個名咧叫做 The Politics of Dating Apps，其實就冇虛擬，冇話提出虛擬同真實嗰個分野。咁但係反而同翻香港中文大學出版社傾嘅時候，咦其實用呢個虛擬親密，好似大家聽落去即刻知道啊，其實我講緊一啲係 virtual apps 嘅嘢喎。咁所以就可以用呢，我都覺得可以用呢個字。咁但係你所講係覺得好好，咁呢個我都唔想令到太過複雜啦。其實係 Deleuze 嘅意見嚟嘅，因為咧虛擬唔代表係假，虛擬只係代表有啲嘢未真實化啫，但係嗰樣嘢可以存在嘅。咁所以你講嗰啲電片啊，嗰啲或者係
淨係 online dating 咯，即係淨係吳君如嗰套戲叫咩名話？咩吳君我如嗰套我談一場戀愛係啦係啦係啦，即係佢都會覺得其實佢俾人呃咗，不過佢唔覺得佢會俾人呃，佢覺得佢真係談咗一場戀愛，因為嗰個感情係真噶嘛。咁雖然嗰個認識對方嘅途徑可能係虛擬，可能我冇見過佢，但係佢個人個感情係真嘅。咁但係至少我呢本書裏邊我所講嘅嘢，大部分我嘅受訪者咧，其實佢除咗喺個 App 上邊同對方傾偈，或者其實唔止同一個啦，同好多人傾偈，佢哋都會去面對面去 hang out 啊，去食飯啊，或者去有人拍拖啦，有人都係one night stand 都會有存在嘅。咁所以其實我覺得而家其實去到2025年。我唔會作為一個傳播學者，我唔會去將我哋關係分做 online 在線或者 offline 線下咯。或者其實我同你嘅關係究竟，即係我哋都見過啦，面對面見過。但係而家我哋傾偈永遠都係 WhatsApp，咁我同你嘅關係係 virtual 定 actual 咧，都好難下定義。或者其實大家在座，你同你屋企人一定會 WhatsApp 噶嘛。咁但係你唔會話你同屋企人關係係 virtual 噶嘛。因為你都會有一啲現實嘅元素，而 virtual 嘅關係其實或多或少可能你都有一日會見到對方，咁所以我自己唔會去刻意去分呢個關係係 virtual 定係 in person，反而其實我想睇其實佢哋呢個關係想攞到啲乜嘢，因為你可以喺一個純粹冇見面嘅環境之下，如果你哋想你寂寞想揾人傾偈嘅，其實你都可以好滿足噶嘛。咁相反，即使你面對面，但係原來面對面食個飯，大家傾唔到偈嘅，亦都唔代表你嘅你心裏邊想有嘅需求可以滿足到。咁所以我唔係好在意究竟嗰個關係 virtual 定係面對面，係究竟嗰個受訪者佢得唔得到佢嘅滿足咯？依家好似開始進入呢個愛情信箱嘅環節啦，因為咧，我覺得 at the end 咧，其實都係睇自己點樣說服自己啦。有啲人覺得真係真啦，即係你自己開心就好啦。咁但係即係無謂深究，同埋我覺得都你當你嘅付出一定係真實嘅，都冇人可以 judge 你嘅。不過我就想知道啦，即係好多人可能會問啊，係咪玩下 dating app 就已經叫做 research 啊？即係你點樣有咩方法，又或者係？你頭先都識得講啦，有人真係好開門見山同你講，我玩 app 就係想約炮啦，但係都有啲人會同你講，我想 look for 一段 relationship，總係有人唔信噶嘛。咁啊，同埋咧，我頭先想再 elaborate 你講嘅，即係我有當然我明白啦，點講咧，即係我對於嗰個真實性我有疑問嘅，即係嗰個真實性究竟係咪？本身既有已有咁已經喺度，即係永誌，即係嗰啲永在咁樣嘅一個真實啦，定係佢係一個政治嘅演變嘅 outcome 咧？佢中間係涉及 manipulation，係涉及操演嘅，係涉及計算嘅咁樣。因為本書嘅第一個 chapter 啦，即係我陣間可能都會 show 一 show 個 index 俾大家睇啦。其實玩約會軟件都有政治，就係Sam 佢本書嘅嗰個導言，我自己係超級質疑論嘅人嚟嘅，我就覺得頭先所講嘅，就算你自己說服自己係真實啊，但係其實入面有好多關卡都係個 app 影響咗你，或者呢個新嘅科技工具影響咗你，先至會建構到你依家認知嘅嗰個真實感。不過 before that 我都好有興趣，究竟點樣先至可以開始到呢個 research？係咪真係玩下 dating app 就可以研究到咧？咁當然自己我諗做社會學或者人文學嘅學者，好多時候嘅研究話題都同自己係息息相關嘅。咁你而家都知啦，讀 PhD 其實做一個研究可能3、5、7年，如果本身自己冇興趣，同自己冇關係咧，好難可以捱到個3、5、7年嘅。我自己都有用 dating apps 啦，用到一個地步，其實我開始喺美國讀書就冇用，因為嗰陣已經有個長期嘅關係。咁但係我自己去研究做切入呢一個研究項目嘅時候咧，當時係2015年，其實我2013年做咗個 preview work 嘅，因為我要試一試其實呢個研究可唔可以做啊嘛。咁當時咧，我喺廣州就係、就download 咗佢第一個，我以為第一個內地嘅交友軟件咧，社交軟件咧叫陌陌，咁我就喺上邊 download，哇，好多人用㗎喎。咁跟住咧，當時我係用一個唔係學者嘅心態，就咁試一試啫，就同人傾偈。咦，其實啲人都會同你傾偈喎。咁而我就覺得，呢個題目係可以做嘅。
唔單止我覺得有時有意義啦，而且實際上我應該可以喺 dating app 上面揾到人做訪談嘅。咁所以我正正式式就交個咩嗰啲研究嗰啲計劃書啊，嗰啲倫理道德嗰啲 approval 啦，咁就攞咗啦。然後我喺正式做研究嘅時候，就真係用 dating apps 去揾受訪者嘅。咁呢個咧，亦都可以同大家講多少少啦。其實而家咧2025年咧，我哋就唔會咁做噶啦。因為我諗學界其實或者到做傳播學嘅人，其實都會與時並進啦。咁好幾年前一啲覺得係可以嘅研究方法，其實而家會覺得其實係咪一定要咁做？咁所以我自己如果而家嘅話，我都唔會咁做噶啦。點解咧？其實例如我香港學生有人做 Hey Mandy 研究嘅，佢唔需要用 Hey Mandy 嚟揾受訪者，佢就喺 Instagram 落個廣告，都揾到好多 Hey Mandy 嘅用戶。咁所以我會覺得其實如果而家做依然，其實都唔需要用 Apps 去揾受訪對象，我就咁落一個 App，其實都會好多人會嚟。咁但係翻返去嗰陣時啦，2015年，咁我就喺陌陌同埋探探呢兩個主流軟件，即係俾異性戀為主嘅軟件，就開咗個人檔案啦，就寫一水成春咁長話我研究嘅咁樣。咁其實基本上我就喺度等，咁就守株待兔。因為咧，陌陌佢有個功能就係我可以不斷發一啲 post 嘅，好似類似以前 Facebook update 咁啦。咁但係咧，我附近嘅人望到嘅，咁我就會每日去唔同嘅地方，就不斷發嗰啲 post。咁希望附近嘅人會望得到。因為嗰陣其中一個研究操守就係我唔可以主動去揾人，我只可以哦，等。因為始終一個空間都係諗住約會啦。咁如果我約去揾一個人唔係 for 約會嘅話，其實唔應該咁做噶嘛。咁就咁樣做，咁所以就等。然後我有下載男同志軟件嘅，咁亦都一樣啦，就開咗個 profile，然後就等。我就冇下載女同志語件，因為女同志語件係唔歡迎男性用，咁所以其實女同志語件咧，女同志嘅受訪對象咧，我最後全部都係透過當時喺廣州兩個嘅同志組織幫我揾翻嚟，咁所以其實要去研究嘅話咧，其實就唔使一定用交友軟件去研究嘅，咁但係我覺得作為研究嘅人啦，你對呢件事了解係好啲嘅。如果你知道個玩法啊、嗰個情況啊，裏邊你見到一啲溝通嘅方式，其實作為一個背景資料，然後你再去研究，會更加得心應手多啲。因為你知道，當你去問問題嘅時候，或者你去發掘你嘅研究問題嘅時候，你會有個方向啊，而唔會好似突然間可能啊，我放你去你打唔打online games 㗎？唔得。係啦，即係如果你唔打 online games，我突然間放你去 League of Legends，即係我要你喺上面做一個研究，你會唔會啊？其實有咩嘢可以問啊？呢個 online games 啊，呢個 而家喺度 LOL 係啦，即係做啲咩好咧？你會唔知噶嘛？咁所以我覺得大家我做呢個研究嘅時候，我就抱住咗自己一少少嘅經驗，但係喺理論上邊再去用理論去修正我嘅經驗，然後再提出現嘅問題咯。咁所以其實最後咧，嗰本書嗰個結構咧，我都唔係話講好多啊，10個交友程式嘅最好嘅方法，或者你幾時要識人啊，幾時要見面啊，我唔係呢啲好工具性嘅研究嚟嘅。我最後咧成本書其實都幾有性別研究啦，幾有社會學嘅風格嘅，因為呢啲亦都係嚟自我原本嗰個學術研究背景一啲理論上面嘅研讀，可以然後再去得出呢啲方向咯。我想追加一條問題啦，依家你頭先冇講到嘅，我記得你幾年前咧有講過俾我哋聽，即係做節目嘅時候你有講過，因為我就記得呢件事都幾深刻印象嘅，就係如果我唔記得咗係邊一個 platform 啊，就係因為嗰陣時咧，你喺自我簡介嗰度寫明你係做研究，跟住 at the end 咧，你付出嘅代價咧就係冇得再用嗰個 app 咯，即係會俾啲平台 block 咗你咯，因為佢 for 你交友唔係 for 你研究，同埋我之後就喺度諗啦，會唔會都有少少關於你頭先都有講過，即係少少 high 到邊嘅就係依家可能研究唔需要真係 through 個 apps 嚟到 reach out to 嗰啲潛在嘅受訪對象，而我翻返去諗啊，點解佢哋要 block 你咧？會唔會因為其實佢哋都會驚啊？有啲人係借住其他非交友嘅原因嚟到用交友軟件去達到一啲不可告人嘅目的，或者一啲不可掌控嘅目的咧，咁樣即係我想聽下，即係可能大家冇聽過呢個故仔咧，即係點樣俾人 block 晒啊，或者點解會俾人 block？會啊，其實咧，如果睇
其實咧大家只要很細心睇翻交友軟件上邊嗰個terms and conditions，真係會有其實人睇咩？其實梗係冇啦。咁但係我都有去望過下嘅。其實所有交友軟件咧都話唔可以喺上邊收集資料嘅。佢自己收集我哋嘅資料就即係得咯。佢可以，咁但係第三方係唔可以喺上面收集資料嘅。咁當然呢個原本嘅講法就應該佢唔可以俾其他人到市場研究啦。咁但係其實話唔可以收集資料呢個説話都應用咗喺學者上面噶嘛。我唔可以喺上面收集任何資料，包括學術嘅研究。咁所以如果有人投訴嘅話，其實係可以就係用呢個方法，哇！佢係做研究去收集緊資料喎。咁至於回應翻你邊個應該係 Jack 㗎，但係應該就係唔係內地嘅，係一個主要係英文版本嘅男同志軟件啦。咁我就俾佢 block 咗，因為我上面要做研究。咁但係其實之後咧，我亦都係認識咗佢哋個 head of engineer 㗎，因為我發現咗佢個軟件有個 bug 啦，咁我就同咗佢講個 bug。咁所以呢個方法用另一個方法啦，就用翻我嘅專業同佢講話，其實你有問題喎。咁所以就之後可以開翻個 account 嘅咁樣。係，咁我又想繼續追問翻頭先嗰條問題啦。Before 我哋 go into 嗰個 chapter，然之後用一啲性別政治啊，或者真係再 in depth 一啲嘅討論，係其實真係好多時候，如果你要問受訪對象佢嘅目的或者佢嘅收穫 through dating apps，即嗯，係你覺得係要幾耐時間你先 prove 到係真，或者其實你都唔 prove 噶啦，即係佢講就係咁就係咁噶啦，咁即係。哦，好好啊，我覺得可能啲嘢就話係想揾 relation，但係其實你之後研究下，原來佢其實只係想約炮嘅啫。即係你有冇啲咁嘅例子？首先講咗目的同收穫先，因為咧有啲人係想一樣嘢，佢最後收穫係另一樣嘢嚟嘅。咁所以目的同收穫其實可以係差好遠啦。咁然後你講得好好啊，佢講出嚟嘅目的，因為始終一個訪談咧，其實係一個權力關係嚟嘅。嗯誒、當然對於佢嚟講，其實我嘅立場係幾好嘅，因為我又唔喺內地長大啦。我喺外國讀緊書。咁當時15年，其實內地人對即係你喺香港讀書啊，去美國讀書，其實都好肯同你講嘢嘅。咁其實對於佢嚟講，我係一個完全無關係嘅人。咁喺咁嘅情況之下咧，其實佢講大話，佢或者佢要隱瞞自己嘅行為嘅動機係比較細嘅。咁呢個我係會因為呢樣嘢，我會覺得我會首先會信咗佢講嘅嘢先嘅。咁但係咧，我係有一個受訪者咧，我覺得佢前言係真係不對後語嘅，係好明顯。就因為咧我就認識咗佢其中另一個朋友。咁呢個受訪者同我講個年紀咧，同埋佢個朋友同我講佢嘅年紀咧係唔同嘅。咁呢下咧，我就會將呢一個前言不對後語嘅現象，其實化為咗我嘅研究嘅一個 observation 咯。其實人就會係喺軟件上邊對唔同嘅人講唔同嘢。其實可能佢同我講個年紀先係真嘅喎，佢同佢嗰個喺交友程式上面認識講個年紀可能假嘅喎，我唔會知。但係亦都我作為喺呢個研究上面，我唔需要去肯定佢幾多歲咯。我只要知道，咦，其實原來佢係會前言不對後語嘅，佢係會對住唔同人講唔同嘅説話嘅。呢一個就已經係一個好好嘅研究嘅觀察啦。，finding，我覺咁得要同所以我就會相信，我會傾向相信受訪者講嘅嘢，除非有啲好明顯唔係好妥嘅地方咯。係，同埋我覺得依家即係越嚟越多人參加啦，要講翻清楚咧，即係好多時候咧，我哋太過覺得既定咗嘅事實，或者我哋已經認知覺得係1+1等於2嘅時候咧，我哋一落到去學術研究咧，唔係淨係你口講口賠，你話就係咯，即係你要揾科學 proof 咯，即係都係鬼唔知啲人會喺 dating apps 嗰度講大話，或者原來 dating apps 上面我有一個 persona，我有一個角色身份嘅，但係現實入面原來唔係嘅，即係譬如我覺得最新嗰個新聞就係開支8萬蚊，係咪8萬蚊啊？開支8係萬蚊紅酒啦，即係咧你要透過啲人上網爆料啊，或者媒體報道啊，你先知原來咧同佢喺 dating app 上面 project 出嚟佢係律師嘅身份，同埋佢現實入面其實佢係做議員助理嘅，又或者點點點，即係呢個就係一個好好嘅例子話俾大家聽。當然啦，我哋依家玩 apps 係人都知，唔好信晒
都唔係嘅事，嗯。我收翻呢一句，即係大家如果玩 Apps 嘅時候都可以注意一下，唔好信晒人啦，一次過要保護自己啦。咁但係去落翻去學術研究嘅時候咧，就真係要有實證啦，然之後要寫翻出嚟啦，有個記錄啦，就將佢用research findings 嘅方法展示出嚟咁樣咯。咁唔係話我一要去查案，去查究竟同我講嘅人嘅嘢係真定假，而係咧喺呢一個做研究嘅過程之中，我哋有咁樣嘅事情發生咗，然之後可以 articulate 到某一啲理論，又或者可以 prove 到某一啲現象係真係存在嘅咁樣。咁所以呢度就要講翻清楚，就唔好大家覺得依家聽到我哋講嘅嘢係人都知啦，咁就唔係咁嘅。咁啊，可以依家我覺得可以麻煩啊 Michael 或者 Alice 咧，可以 show 一 show 我哋個書嘅 index 啦，因為我哋講咗咁耐，好似都係好大家都耳熟能詳嘅題目啦，同埋咧都係翻返去愛情信箱嗰度啦。咁但係咧，我就想翻返去本書度嘅，因為其實頭先阿 Sam 咧佢都已經簡單講咗咧，本書其實唔係淨係講點樣用個 dating apps 或者 dating apps 佢入面嗰啲structure啊，又或者佢嘅設計係點點點啊，而係咧佢入面都有涉及到一啲社會學啊，同埋一啲性別嘅研究喺入面嘅。咁啊，成本書咧總共咧就計埋導言咧有6章啦。咁我準備咗幾條問題咧，係集中喺中間第2、3、4、5章嗰度，大家一齊傾下。或者有少少 introduction of 每一個 chapter 究竟佢 touch on 啲乜嘢題目咁樣咯。因為你而家見到可能我哋本書有一啲 terms 咁樣，可能大家睇 post 都會見到啊，又或者都認識啊。咁但係佢實質係點樣討論咧？點樣喺個研究入面切入咧？咁我哋就可以聽下阿 Sam 去介紹咯。咁啊，譬如嗱，我而家就可以問第一章啦，即係大家都見到都睇完啊嘛呢個 index，咁我就可以stop share，跟住就可以直接問阿 Sam 啦。即係我依家唔係一齊睇 readings 嘅時間啦，即係可以慢慢去輕鬆傾偈嘅時間啦，或者讀咯，或者讀咯，讀 reading 讀出嚟。好太浪漫啦，唔好啦。呢啲你喺 dating apps 揾到阿 Sam，你先至自己約佢做啦。咁啊，你第一個問題啦，我就想問啦，呢個咧好似好 set 到好高咁啊個門檻。因為咧，我睇即係我做功課啦，為呢個 talk 就睇到第2章，約會軟件是一種女性主義工具，係問號嚟嘅一種技術女性主義分析咁。咁啊，大家可能未必成日都聽到技術女性主義分析咁樣啦。咁但係如果簡單啲問啊，就係約會軟件係唔係一種女性主義工具咧？所以先有呢個問號啦喺阿 Sam 嘅研究入面。如果佢係嘅話，或者唔係嘅話，譬如我自己覺得咧，某程度上可以係嘅，係好 depends on 乜嘢 app 啦。因為陣間可能有啲例子，依家都好多人喺度討論緊嘅，因為有啲streaming 嘅平台已經做緊相關嘅電視劇，講緊點樣有啲新嘅 dating app 崛起咁樣。咁但係啦，好啦，我就想諗得正面一啲啦。你喺你嘅研究入面有冇發現到約會軟件有為女性又或者學兒身份自我認同嘅用戶去賦權嘅咧？就係 empower 佢哋，覺得佢哋自己可以行使到自己嘅交友嘅自由啊，又或者尋找到快樂啊等等嘅咧？我哋講多啲女性啦，酷兒嗰個話題可以後邊再講，再補充翻多啲。咁頭先你講啦，我呢個章個名叫做交友軟件係咪女性主義工具啦？咁女性主義嘅，咁大家都會大概知道係乜嘢嚟嘅。咁其實最主要目的就係希望可以提高女性嘅地位啦。咁女性主義工具咧，其實喺學術上邊咧係有唔同嘅定義嘅。有一啲人覺得你要將女性推到最高，咁呢個先叫做女性主義工具。咁亦都有個比較中肯啲嘅講法，就係其實咧，只要有一樣嘢出現咗，女性個地位或者個生活方式好過之前嗰個狀態咧，其實就叫做女性主義工具啦。咁其實如果我要好快咁答你，其實就會係呢一種女性主義工具，佢並唔係完完全全解決到女性而家嘅遇到嘅問題，包括性別歧視啊、性騷擾啊呢啲。咁但係佢喺一個特定嘅場合上邊，佢可以幫到女性。咁呢度可以講多少少書裏邊嘅內容啦，或者如果家人你想追問都可以嘅。咁我頭先我講，其實我好關注其實用戶佢點樣睇交友程式嘅，因為其實我當時我自己用 dating apps 嘅時候，一開始年紀比較細，我真係諗住揾伴侶嘅。咁但係其實我唔可以攞自己嘅生活經驗去覺得全世界喺個 app 上面都揾伴侶㗎嘛。咁所以我會好關心我嘅受訪對象，其實你點樣去詮釋？
點樣去 interpret 一個工具啦，一個科技。咁其實講起詮釋咧，會唔會覺得 dating apps 點樣詮釋啊？咁你呢個咧亦都係另一個學術嘅討論啦。因為咧我好想講多少少嘅，因為咧其實喺science technology study 即係社會及科技研究裏邊咧，有個好著名嘅案例。咁就話咧，原來以前福特汽車咧，大家可能知啦，佢1900年就有噶啦，1900年就有，係好耐之前有。但係以前美國人咧買福特汽車翻屋企，有錢人就攞嚟當車用啦，窮啲嘅人咧，佢哋會夾粉買一夾翻去，攞嚟做咩咧？拆咗架車佢，攞佢個摩打嚟做洗衣機。咁以前哦，喺美國就有啲研究發現，原來咧一個科技，即使係好望落去咧，大家都以為都係一個用法嘅啫。但係其實咧，我哋人真係好有創意嘅，亦都好識得將嗰樣嘢擺喺自己生活上面，點樣用得最好。咁呢個案例就發現，其實即使架車原來已經係咁樣噶啦，但係原來農村嘅人咧都會好識得攞去做，即係用個摩打嚟做推土機啊、洗衣機咁。咁所以用呢個詮釋嘅角度，我哋睇翻其實交友程式係有啲 Apps 可能佢自己做出嚟陌陌啦，一開始佢市場定位佢話知約炮嘅，咁所以嗯啲人先話係約炮嘅軟件啊嘛，約炮神器咁樣。咁但嗯係我都會睇翻用戶嘅詮釋。咁翻去旅程啦，咁我自己喺研究裏邊其實見得到4個好唔同嘅詮釋方法。咁第一個咧比較直接啲，其實真係攞嚟去認識伴侶或者係結婚啦。咁特別係年紀大少少嘅，就27歲以上。咁真係佢哋會27歲，對於佢嚟講係一個門檻，一個分水嶺。我去到呢個年紀咧，其實我真係要揾個伴侶。如果唔係，我每次翻屋企，屋企人就會問你結婚未。咁所以佢哋用交友軟件，其實就係我哋會最正常咁諗個伴侶咯，去結婚。咁但係除此之外咧，我亦都有另外3個觀察咧，我自己都有少少，我想講感動都係嘅。第一個咧，其實就係攞交友軟件嚟做一個實驗室，性嘅實驗室。喂，其實係咪即係約炮啊？係約炮。咁但係我嘅受訪者同我講，其實佢約炮呢件事對於佢嚟講係一個好大嘅反思。咁佢哋就開始同我講翻啦，呢啲係女性受訪者嚟嘅，全部都係。其實話自己細細個，其實喺內地其實唔會有性教育。咁唔會講咩叫身體部分，唔會講乜嘢，屋企人唔會講。咁然後去到中學嘅時候咧，開始大家中意啊，可能要想拍拖啦，談戀愛。咁但係究竟愛同埋性呢啲事係點樣樣，咩關係咧？佢哋唔可以，即係冇地方去學啊，屋企唔講，教育唔講，媒體唔講。咁其實直至佢哋而家大個少少，可以用交友程式，佢哋就會開始去試，其實性同愛可唔可以分開咧？咁我有2個受訪者分嘅經驗好唔同，一個咧就中意咗呢件事，佢話其實原來咧自己好得嘅，真係可以淨係 one night stand、one night stand、one night stand，完全唔需要有任何嘅感情關係嘅。另外一個受訪者試完一次之後，佢同我講，其實佢真係唔 OK。原來傳統俾佢嗰個講法，性同愛要一齊咧，佢真係好相信，佢真係啱佢多啲。咁所以對於呢2個或者呢一批受訪者嚟講，佢交友軟件變咗一個即係實驗室啊，俾佢試下自己嘅身體同埋自己嘅性係點樣可以去行使咯。第二個我覺得得意嘅觀察啦，就係佢哋將交友軟件成為咗家庭同埋工作之間嘅一個空間。咁社會學叫做 third space 啊。咁特別有2個案例好記得嘅，有一個案例咧，佢係廣西人去到廣州做嘢，咁佢係做按摩嘅，應該係做脊骨嘅。如果我冇佢同我傾偈傾真嘅話，應該做脊骨嘅。咁但係佢喺酒店裏邊做。我記得點解其實咁記得咧？佢約我嘅訪談時間，一開始同我講好啊2點鐘，我話好啊2點鐘喺邊度等啊？嗰啲餐廳好冇啊？佢話凌晨2點鐘喎，餐廳唔開噶咯。跟住其實我哋約咗大排檔場，因為其實佢收工，佢嗯收工同我去飲大排檔去傾偈。咁一講就講咗2、3個鐘。咁其實對於佢嚟講咧，我係一個陌生嘅人，其實正正可以俾佢講好多公司嘅嘢。咁佢就同我講啦，佢有 WeChat，WeChat 係屋企人用嘅，佢老公都喺 WeChat 上邊嘅。
咁但係佢翻工遇到好啲唔好嘅客人啊，遇到啲工作嘅伙伴係要爭客啊，遇到老闆鬧佢，其實佢都好唔開心噶嘛。佢唔可以喺 WeChat 上面分享呢啲嘢，佢只可以係交友軟件，特別用陌陌啦，陌陌有個公眾分享嘅方式啊嘛，喺嗰度講，然後就希望有啲陌生人、有啲唔識嘅人同佢傾偈，即係安慰佢。咁呢個對於佢嚟講咧，其實係成為咗佢喺廣州工作嘅支柱。因為如果唔係呢啲陌生人或者我同佢傾偈嘅話，其實佢可能已經捱唔到落去。呢個 case 我好有印象嘅。另一個咧就係識個媽媽啦，個單親媽咪。咁佢有個仔啦，我認識佢嘅時候個仔7歲。星期一至五翻工，佢做人力資源嘅，翻到夜晚8點9點咁樣嘅。星期六日要陪個仔，嗯，冇自己私人嘅時間。佢自己同我講話，其實現代人空間真係好細。咁唯一嘅話咧，就喺夜晚咧可以又係用陌陌開啲 group 傾偈。佢開咗一個叫廣州人粵語咩電影桌遊組咁樣啦。雖然我嗰4個月咧去到，其實冇見過面嘅，所有人都淨係上面傾偈嘅啫。咁但係至少個 group 都幾頻繁嘅，都好多人傾偈，好多人講嘢。咁對於佢嚟講，其實交友軟件對於呢兩個人嚟講，交友軟件其實成為咗佢哋工作同埋家庭中間嘅一個最有力嘅支柱咯。咁去到第三個，我只覺得好特別嘅觀察啦，係啦，我自己個即係可能好老土，我話係一個大門，一個新世界大門。咁乜嘢嚟嘅咧？亦都有個受訪者意見，生活個經驗好特別嘅。佢亦都係農村嚟，去到廣州去讀碩士，讀人類學碩士。咁佢就話喺探探上邊識咗一個斯洛伐克嘅男人。係咁樣好奇怪成件事，斯洛伐克嘅男人，咁就係 one night stand 啦。咁但係可能 one night stand 中間講住傾咗啲世界嘅事啦。咁個男人就同佢講，其實你真係咩都唔識噶。咁佢將呢句説話放咗喺心裏邊，然後佢真係覺得，而係突然間覺得原來自己真係咩都唔識。哇！識得用個 app 啦，唔識得用個 app 點識到你啊？係啦，就係啦。咁但係呢個經驗令到佢之後，佢就開始日日都睇 BBC 新聞。因為佢覺得自己原來當然你可以話其實係點解一個男人要同佢咁講咁，但係對於佢嚟講，當佢同我分享咧，其實佢係好開心遇過呢個男人嘅，因為有人同佢講，其實你真係唔識呢個世界，或者可能佢喺學校可能讀書嘅時候，啲人就係講啊，你就讀書嘅 OK 啦，你唔需要理解呢個世界發生咩事，可能係咁樣。可能屋企人對佢一個女仔啊嘛，對佢嘅教育啊，對佢對世界了解唔要求唔高，可能係咁樣。咁但係佢同我分享嘅時候，佢覺得呢個男人講啲説話咧係一針見血，令到佢真係好想了解呢個世界。咁佢對於佢嚟講咧，其實用交友軟件係真突然間話，即係 literally 真係開拓咗佢成個空間咯。咁所以喺呢啲方面，其實交友軟件的確係令到女性喺身體上邊啦，喺感情上邊啦，或者喺世界觀上邊都有比之前嘅狀態係提高咗啲喎。嗱，我要強調係提供咗啲啦，因為當然交友軟件都有咗唔好嘅地方嘅，例如有性騷擾啦，咁例如會俾人歧視啦。咁有個受訪者同我講，佢第一次同一個唔係交友軟件認識嘅男仔見面嘅時候，個男仔唔覺意望到佢有用陌陌，然後個男仔佢講：你即刻同我 delete 咗佢。因為其實即係可能內地當時十年前會覺得，如果女仔你用交友軟件，你就係一啲好不良嘅人啊，你係好淫亂啊咁樣。咁所以其實用交友軟件係會有被歧視嘅。或者其實如果10年前其實喺香港，如果你用交友軟件，你都唔會周街同人講啦，我都用交友軟件咁樣。即係而家就可能好啲啦，我用 Tinder，我用 HeyMandy，但係10年前其實真係好少人肯認自己係用交友軟件去識伴侶。咁呢啲亦都係講翻，即係當然交友軟件喺某情況上邊係令到女性有個 empowerment 賦權啦。咁但係始終佢都係成個社會結構冇改變到，都仲係重男輕女啦，男女歧視都係存在嘅。咁所以佢並唔係完完全全將女性個地位由唔好變到超好，即係好咗啲咯。咁所以翻翻去呢個答案就係，其實佢係女性主義工具。
咁但係就係只係比以前好啲，佢並唔係完完全全令到女性喺社會上面得到100%嘅應該有嘅權力咯。係，同埋我想繼續追加啦，就係咧佢啲羅馬唔係一日建成啊，即係其實咧佢一開始有約會軟件嘅時候，好明顯佢未必係真係對一個即係一個性別友善嘅環境咯。呢一個咧，我睇到本書嘅第36頁啦，如果你有興趣嘅話，都可以買本書嚟睇啦。就係、我覺得都幾即係阿 Sam 都好勁啊！佢嗰陣時咧已經擺咗呢一個 case 入去討論啦，就係 Bumble。我諗 Bumble 咧喺香港都好多人用嘅。即係佢唔係淨係本書，淨係講內地嘅交友平台啦，因為佢都要參照一下一啲真係 popular 嘅約會軟件，佢嗰個語境或者佢嗰個構成嘅原因起源咁樣啦。Bumble 咧就係一個好好嘅例子啦。咁其實阿 Sam 佢喺第36頁嘅時候講 Bumble 咧，其實佢真係只係轉述翻 Bumble 嘅其中一個，即係 Bumble 嘅創始人，佢就叫做 Whitney Wolf 啦。咁但係咧，其實佢係 Tinder 嘅其中一個創始人嚟嘅。而佢點解要做 Bumble 咧？就係因為佢覺得Tinder 唔係一個性別友善嘅地方，因為佢嘅工作環境唔性別友善啦。然之後佢嗰個design 嘅嗰班人全部都唔係一個友善嘅角度出發啦。然之後所以佢就成個經驗都唔良好啦。同埋佢甚至乎一開始，我覺得佢有一個點解我會知道好似第一身聽佢講嘅咁咧？就係因為咧最近咧 Hulu 咧，哎呀幫我 blur 咗添，出咗呢一個 Swipe。咁啊，就係我哋可以 send 條 link 出嚟，就係攞咗阿 Whitney Wolf 咧佢嘅古仔點樣創辦 Bumble 嚟到講，佢其中有啲 cap 圖咧，我覺得即係有啲畫面，我覺得好印象深刻嘅。佢就係話咧，當初佢進入去 Silicon Valley 去矽谷一齊參與去做呢個 dating app Tinder 嘅時候咧，佢好 proud of 自己係一班男人入面嘅其中一個女人啊。咁然之後咧，佢初頭咧都蒙蔽咗自己咧，就覺得。係能夠喺一堆男人順直男入面，因為 Tinder 一開始係 serve 呢一個異性戀嘅關係噶嘛，咁啊佢覺得自己 somehow 係呢個世界上面最有話語權嘅女人咁樣啦，因為佢可以決定埋其他女人點樣識男人咁樣啦。咁但係咧一路佢當佢收到越嚟越多用家，佢係喺個 app 度受到傷害啊，然之後點樣唔 favor 女性啊，點樣冇保障女用家嘅時候咧，佢就覺得自己係幫兇，同埋當佢提出呢一啲佢自己都深受其害嘅 bug 嘅時候咧，佢都冇得到重視啦，因為佢個工作環境入面嗰啲佢冇同理心嘅同事，佢哋唔能夠理解作為一個順直女性用 Tinder 時候所面對嘅困境咁樣啦，所以佢就的起心肝去創辦咗 Bumble 咁樣。咁佢阿 Sam 咧，佢入面咧係用緊2017年、2018年嘅一啲研究嘅資料啦，但係我哋到今時今日2025年咧，先 Hulu 先至翻拍啦，然之後都仲係好似好新咁啦，所以其實你見到咧隔咗都成差唔多10年啦，都係個進程都係咁上下咁樣啦，即係我又唔覺得係自助餐咗嘅，即係唔係女權自助餐咗嘅，因為佢只係哥利亞對大人，即係對大衛咁樣，即係都係好唔係為數好多對性別友善嘅 dating app，同埋究竟 Bumble 係咪真係對女性超級友善咧？即係我哋都可以去參考，定係總會有人可以轉到啲漏洞去傷害別人咧？透過 dating app 咁，但係呢個唔深究啦，因為我哋今日時間有限啦。咁我就想跳到落去再下一個 chapter 啦，講完少少女性啦，咁我哋今日唔係淨係講女性噶嘛，因為我哋個性別光譜好闊嘅，咁我哋就開始講第3章啦。咁啊，第3章佢嘅題目咧就係可愛就是新猛男，我覺得呢個可能好多同學仔會有興趣，因為首先我想多謝我哋個翻譯萬子君，佢其實翻譯得好犀利，真係要多謝佢。呢個題目其實揾翻譯嘅時候咧，我哋要試翻譯噶嘛，其實佢就做咗呢一個 chapter 嘅翻譯，好勁，所以翻譯一流嘅，係啊。係啊，我睇嘅時候，我覺得係一嚟易明啦，二嚟我覺得係好貼合到依家讀者佢嘅興趣，因為譬如我好多同學仔咧好中意泰國嘅 BL 劇嘅，甚至乎台灣啦、內地都係嘅監美咁樣。當然有其他困境咁樣啦，但係可愛就是新猛男咧，我而家諗翻你10年前咁樣提出咧，其實都幾新穎啦。但係依家咧就真係大家都明。即係大家都明咧，一個理想或者一個最受歡迎、最有商業價值嘅男性形象係點樣？即係可以睇翻 Netflix 嗰啲仙俠劇啊，又或者睇下最紅嗰啲男一啊，究竟係啲乜嘢樣？即係其實可能係講嗰個 band 嘅嗰啲 so call 娘炮啊咁樣 let's say 咁樣啦。咁啊，第二個就係中國男性氣概嘅操演咁樣啦。咁啊，其實 at the end 都係講翻performance
performative 講性別操演嘅成分喺入面嘅。咁啊，但係 before that 咧，可以因為本書入面都有講到啦，我都想可能阿 Sam 同大家簡單講下，咦？點解一定係要講？即係點解呢一個 chapter 係會講中國男性氣概咧？係咪因為同中西方嘅 man 係有好大嘅差別咧？同西方，同埋某種程度上面咧，投入去約會軟件嘅信男，唔係淨係直男啊，即係所有信男啦，我會講都唔好講埋跨啦，都好闊，太闊啦。呢玩app 嘅生理信男，佢哋係咪都因為個 app 某一個程式佢係 flavor 某一種氣概，所以令到佢哋都 perform 成嗰一種氣質，又或者嗰一種性別嘅特徵咧？譬如咧，我覺得呢個都好有趣，因為有啲dating app 嘅嗰啲 expert 會教人哋點樣用噶嘛。即係譬如咧，原來 data 顯示咧，一個男仔佢攬住個動物做頭像咧，佢個 matching 嘅機率係會高好多噶嘛。到而家都仲係咁啊，幾易啱嘅得。係啊，咁即係譬如呢啲其實都可能係性別操演嘅一部分嚟嘅喎，咁樣咁可以同我哋講下，同埋點解 at the end 你會有一個有一個 argument 係可愛就是新猛男咧，係點樣得出嚟嘅咧？當時寫緊本書嘅時候，Netflix 有套戲叫做《The Orange Is the New Black》。咁然後我做田野嘅時候咧，我見到喺主流軟件陌陌探探上面嘅男人，其實好少好似外國 Tinder 或者係其他主流軟件上面大隻，我就覺得咦，點解咁奇怪嘅？乜唔係大隻就係男性氣概嘅表達嚟嘅咩？咁然後做訪談，發現原來唔係喎。原來我嘅受訪者佢哋唔係咁樣諗，咁我開始就去揾一啲資料，揾啲資訊啦，揾啲文獻啦。其實中國喺中國語境上邊去睇男性氣概，會唔會同西方睇男性氣概唔同咧？咁呢個探討咧，其實純粹因為我喺呢個研究裏邊先去睇嘅。我原本完全唔知道，原來中國男性氣概係可以有另外一個講法。咁我就不斷揾一啲唔同嘅文獻啦，直到我揾到雷金慶教授嘅一啲著作。咁佢係以前香港大學嘅中文漢學研究學者嚟嘅。咁佢就其實佢提出咗一個用中國自己語言去講男性氣概。佢曾經有諗過咧用陰陽嘅，因為陰陽大家講啦，一陽係男人，陰係女性啊嘛。咁但係佢又話其實如果用陰陽嘅話唔係好啱，因為如果真係睇翻太極嘅話，其實陰中要帶陽，陽中要帶陰，咁所以男女都應該要有陰陽嘅。咁所以我哋唔可以用陰陽去分男同女。咁佢就開始再睇其他嘢，佢開始睇到啲再舊啲嘅文獻啦、小説啦、武俠片啦、一啲詩啦，佢最後發現，咦，其實中國不嬲都有講男性氣概喎，就係文武呢樣嘢，而文武咧係唔會攞嚟形容女性嘅，係咁，所以咦，咁佢就發現其實用文武可以講中國男性氣概，文就係文物化修養啦，佢用嘅例子就係孔子啦。誒武就係嗰個勇武啦、氣魄啦，咁佢用嘅例子就係關羽。嗯咁當然跟住佢自己會講，其實開始中國現代化啦，開始經濟開始同世界經濟接軌啦，嗰個文咧亦都有少少修正嘅，並唔再淨係要知書識禮，你揾到錢，你喺生意上面做得好，都係文嚟嘅。嗯咁同武都係唔同啊，武依然都係要大隻啊，都要用力嘅。咁但係至少喺中國語境上邊，男性氣概其實可以有兩種好唔同嘅彰顯，而呢兩種氣概咧係有分別嘅喎，因為文武係文武，唔係武文。喺中國嗯，傳統上邊咧，雖然文武都係男性氣概，但係文咧係高少少嘅，文係好，高過武嘅。其實而家可能就算你去睇翻。你同啲上咗年紀嘅人傾偈咧，讀書好，即係都係覺得你唔好出嚟做啦，即係仲辛苦咧，做咩健身教練啦？你去做律師，做呢啲會好啲咁樣。其實就因為覺得始終文咧係會比武高少少嘅。翻去我做訪談啦，我開始去問我嘅男性嘅受訪者，其實我會喺訪談裏邊咧，除咗問佢經驗之外咧，我都成日都有個環節嘅，叫做 Media Go Along 嘅環節，咁就係咧有15到30分鐘，我睇佢用 Apps，咩都唔講，我咩都唔講，佢咩都唔講，你打開嚟啊，你當我而家唔喺度，你就平時要點樣用，咁我就會望佢做啲咩，咁所以我呢個時候咧可以望到其實佢哋用咩相啦。
佢哋用咩文字。咁然後我就綜合咗，亦都開始同佢哋傾偈。其實你隻咁嘅相係咪咁嘅諗法咧？咁所以綜合咗原來有3種喺我當時2015年我嘅男性受訪者成日用嘅方式，特別佢相係點樣樣。第一樣就係動物。動係啦，物咧係成日用嘅，佢哋覺得咧動物溫柔啊，溫柔應該多女仔中意啦。咁第二個咧就係一啲已經有少少韓風咧，就係啲美白啊、美肌嘅相啊，有少少嗰啲韓式嘅手勢咧，少少啦，冇而家咁多。咁但係都係純粹想走可愛嘅路線嘅，賣萌嘅路線。咁第三個咧就係炫富。並唔係去到超級炫富，少少啦。例如有2個受訪者印象特別深刻，有個咧係佢嗰個喺個陌定係探嗰個個人簡介度寫咧，得閒嚟我間咖啡店坐坐啊。嗱，唔係好多嘅啫，得閒嚟我間咖啡店坐坐。咁另外一個咧得意啊，另外一個咧佢嗰張相咧係有騎樓嘅相嚟嘅。咁就超有錢啦、而其實我就問佢啊，呢個騎樓係你屋企？佢話唔係啊，酒店影嘅。咁佢都好直接同我講，其實佢真係要揀一個靚啲地方影張相，因為佢覺得喺呢啲環境上邊咧，你都要有少少資本先會有女仔去揾佢。咁呢啲就係比較修飾咗嘅文嘅方式啦。咁所以睇翻温柔嘅動物相啦。可愛啦，同埋炫富，其實都係喺傳統嚟講都屬於文嘅。反而嗯，咧冇嗰種方式大隻啊，其實喺2015年我少啲見到，並唔係話冇。不過如果比例上邊咧，其實用文嘅方式去表達男性氣概係比較多嘅。如果當時我做呢個研究，我冇留意到雷金慶教授嘅作品，直只係用西方嗰個男性氣概嘅框架去睇。我就會話呢批男人全部冇男性氣概咯。咁但係其實好搞笑噶嘛呢個結論，呢個結論係同嗰個社會文化唔符合噶嘛。即係你點會可以話全部男人冇男性氣概？咁所以其實我好慶幸當時其實即係透過不斷去睇，不斷去即係真係去突然間去睇，突然間留意到原來雷根教授寫過呢啲書係講中國男性氣概，我先會諗到其實中國嗰個猛男其實唔係一定要大隻嘅，可以係可愛嘅。咁所以英文咧，原本我係寫 The cute is a new many，即係係用翻 Netflix 嗰個名就係 The Orange is the New Black。咁我就然後萬子君就幫我譯咗呢一個咁好嘅翻譯啦。同埋嗰個力量啊，唔係展示喺征服嗰度咯，佢係可能係展示喺照顧啊，又或者係你嘅柔韌度方面啦。因為你可能某程度上你個人係冇咁侵略性嘅，反而有更加大嘅温柔嘅力量。同埋咧，我自己咧少少咁樣，因為咧，其實如果講翻中國文武嗰樣嘢咧，文人係淫啲㗎。即係呢即係個係呢個係亦都講緊梁金慶教授佢作係佢研究，即係君子好逑啊嘛，窈窕淑女，係君子好逑係文人。但係如果你冇嘅話咧，佢有個例子就係關羽當時咩同埋岳飛啊，即係唔可以近女色噶嘛。因為佢哋係 BL 噶嘛，即係依家就而家啲 佢唔 BL 使啫。結拜，因為佢唔可以一齊啫嘛。即係依家個解釋係咁樣。But anyway，我想講你見《金瓶梅》西門慶都係公子啦，係啊係啊，都咁似係啊。係啦，同埋你睇《紅樓夢》啊，賈寶玉都係文人公子啦，咧但係個想像空間係大好多嘅，即係偏偏即係君子咁樣就，我唔知啊，可能啲我嘅認識嘅上2個 generation 嘅女性，都一定係中意黎明多過中意成龍，即係我冇見到嗱直順直女咧係嗯好嗯，迷成龍，明我意思？即係可能因為都關嗰個安全感問題咯，即係譬嗯，如我有人問。咩叫舞咁樣啦？即係當然，同埋咧，我頭先就係正想講，我好中意睇都唔係我特登揾嚟睇嘅，因為都真係好受歡迎啦。就係嗰啲解讀dating app 上面嗰啲 profile，然之後希望睇穿佢背後想 deliver 啲乜嘢 message，想營造個乜嘢嘅人設，同埋佢隱瞞啲乜嘢信息咁樣啦。同埋仲有另一個咧好受歡迎嘅咧，就係你去到唔同地區開個 Tinder 嘅時候咧，嗰啲人係點樣嘅咧？即係你可以揀啲咩人咧？跟住我最近睇咗一個好有趣嘅，就係咧外國
個即係白人嘅女人，佢就去希臘度假啦，佢就 rank 咧希臘同埋巴西咧就係最高質嘅 Tinder 嘅，因為咧佢 swipe 嘅時候咧十張都係基板男嚟嘅，同埋都係好靚仔啦，即係喺西方嘅 standard 咁樣啦。但係如果佢翻去美國咁樣啦，咧佢都有一半可能就係嗰啲 IT nerd 咁樣咯，就好難先會揾到個 finance bro，就算 finance bro 都唔係大隻嘅 finance bro 咁樣，但係佢見到美國嗰啲大隻咧，佢又會翻去又唔同希臘嗰啲大隻喎，因為美國嗰啲大隻佢可能係 redneck 嚟嘅，佢可能係即係可能係鄉下老榮先會 show muscle 喎咁樣，但係唔知點解佢去到希臘咧，見到人哋喺地中海嗰度咧露肌肉咧，佢就會覺得好正啊咁樣，我覺得呢啲都係好好笑同埋好好玩咯，同埋。頭先你正就係想講話佢揀相咧有3個 strategy，講到動物咧，但係有一批人咧，即係你揀動物都要好小心啦。即係譬如如果你係揀擺打獵嘅相咧，係超級趕客，然之後同埋仲有一個超級趕客嘅咧，就係釣魚嘅相咯。但係其實釣魚嘅相喺加拿大啦，又或者西方社會度都係好興擺，但係佢都係 red flag 嘅其中一種咯。依家喺 social media 上面咁講，係啦，呢個都係好有趣，可能都解答到有啲問題。咁啊，跟住，因為我哋都唔仲有差半個鐘，我哋都要快啲講啦。咁啊，第4章啦，我哋就頭先講完，即係講完少少女，講完少少男咁樣啦。我哋就講一啲酷兒啊咁樣。第4章咧嗰個名咧就叫做卸載與再安裝的循環，男同志在使用軟件中的矛盾情感。但係其實我覺得佢唔係淨係 constraint 喺男同志嘅，即係可能在座有唔同性取向嘅觀眾啦。但係我自己嘅閱讀嘅時候嘅諗法咧，都係 apply 喺唔同性取向嘅人身上，因為我哋頭先已經輕輕 high 到㗎啦，就係由一開始玩 dating apps 其實都有一個污名化喺度，到依家都仲未100%去除到，就係其實有好多人都未必會真係出櫃啦，就係 dating app 嘅 come out 啦，就係同大家講話，可能另一半佢係喺 dating app 度識嘅，又或者點解你喺 dating app 度識咗嗰2個月就結婚啊？你係咪俾人呃啊？係咪要去緬甸啊咁樣啦？又或者同其他人講自己呢排download 咗 dating app 仲要俾錢喎，咁樣就人哋就會覺得你好飢渴啊咁樣。又或者女仔頭先翻返去第一個 chapter，我覺得都有關聯嘅，就係你玩嘅時候，當然你可以行使個自由啦，但係當你俾人揭穿咗，俾人發現你喺dating app 上面嘅足跡嘅時候咧，你就要付上好大嘅社會嘅代價，因為你可能會有 slut shaming，又或者其他人就會 judge 你去用交友軟件呢個動作咁。咁但係男同志咧就再 complex 一啲咯，所以可以我就想問下阿 Sam 啦，即係有關呢個 chapter 咧，就係我哋可能唔係淨係同志或者酷兒都會理解呢一個羞恥感啊成啦，但係喺男同志嘅 community 入面，佢甚至乎仲會有一個內化恐同啊咁樣嘅情況出現，甚至乎即係點解又要 delete 又要裝，又要 delete 又要裝，又要玩又唔要俾人知，即係咁矛盾嘅情況出現嘅咧？你嘅 findings 係咩咧？係啊，呢個咧，我諗係喺實際田野研究嘅時候，當然咧，你想講話其實所有人都會有經歷過 delete 或者即係刪除再下載，然後又刪除。咁但係當真係同人傾偈喺研究裏邊發現，其實男同志嗰個刪除同埋下載嗰個頻率咧，係遠遠咁高過其他嘅組別嘅。咁然後就會令到我諗，其實呢件事其實同男同志喺中國生活有冇關係咧？咁我再諗多啲。然後你見到其實我呢個 chapter 其實用嘅講法係情感啦，一啲情感嘅理論。因為咧，其實刪除同埋下載一次係理性嘅決定。例如你個電視壞咗，你買個新嘅，因為壞咗啊嘛。但係你今日買咗再買，聽日又買又賣。或者你打手機嘅遊戲，其實你唔會不斷下載又刪除下載刪除同一個遊戲㗎嘛？因為通常我哋呢一啲科技嘅購買或者棄置嘅話咧，係一個好理性嘅決定。理性決定係唔會咁快嘅。有啲乜嘢會咁快令到我改變我哋嘅行為咧？係情感。你憎一樣嘢定係你中意一樣嘢？呢樣嘢覺得好快嘅。咁所以我係就住呢個現象用咗情感嘅框架去解釋。咁其實呢個情感框架好複雜嘅，其實情感亦都真係唔可以好簡單話我而家係開心，我而家唔開心。反而其實同一時間我哋可以有唔同嘅情感，係你對住同一個人可以亦有愛有恨噶嘛。咁我做嘅形式喺個章節形式就係盡量去梳理唔同嘅情感。咁並唔係代表我話呢一刻咧呢個人就只係得開心，或者呢一刻只係得憎恨。並唔係咁，不過我盡量將一個受訪者佢哋有嘅情感將佢分開，係呢啲情感係乜嘢情感啦？第一，同埋嚟自邊度？咁最後我就得出咗一個
四個格啦，咁就係有正面嘅情感同埋負面嘅情感。另外咧就係究竟個情感來源喺邊度？究竟係喺個 app 嘅經驗啊，定個 app 以外嘅經驗？喺 app 以內係咩咧？例如佢真係認識到人喎，即係中國其實喺即係雖然話97年就已經同性關係去刑事化，由01年就去病化，咁但係其實喺社會上面都仲係都有污名噶嘛。咁社會上認唔識到人，但係 app 識到人，佢哋真係好開心噶。即係嗰個開心係喺對住我訪談嘅時候，佢真係你見到眼睛發亮，因為真係覺得哇，原來可以咁樣認識人嘅。或者有個上年紀嘅話同我講，以前咧要係去公眾浴室啊、廁所，依家用個 app 其實好方便，即係對於佢嚟講真係好方便、好開心，唔可以否認咯。但係同一時間喺 app 裏邊都有啲唔好嘅經歷，呢啲女性都會遇到嘅性騷擾啊、騙照啊，即係見面嘅時候原來唔係呢啲，咁呢啲係負面情緒。咁呢啲反而咧，我覺得唔係特別同男同志好有關係，同男志好有關係嘅咧係一啲軟件外嘅情緒，正面嘅咧係希望。咁希望我想講多少少，咁呢個希望其實喺酷兒研究裏邊咧係一個好重要嘅講法嚟嘅。咁因為希望係對將來嘅一個遐想，咁冇人可以攞走你嘅希望，因為咧將來嘅嘢未發生啊嘛，我冇人可以攞走未發生嘅嘢嘅。咁所以其實喺好多同志運動啊，一啲文獻上面話咧，其實要一批人走埋一齊，其實你嚇佢哋唔係好勁嘅，你俾希望佢哋咧，佢哋先會走埋一齊去為將來有機會得到嘅努力。咁所以希望呢個係一個好強大嘅情感，而我喺我研究上邊咧，見到我嘅男同志受訪者，佢同我講，佢用 dating apps 嘅時候，佢見到中國嘅希望。係因為覺得哇，呢間 Apps，例如講緊係 Blue 啦，當時2015年咁大嘅一間公司，而且係大，即係喺即係國家下邊，佢可以容許佢存在。其實呢個對於佢嚟講，佢覺得一定代表將來，即使有啲咩都好，話可能咩同志影子唔俾搞，或者上海個 Pride 唔俾搞，都代表一定有一絲絲希望啩。咁所以呢個其實軟件對於佢嚟講咧，並唔係純粹開心，而係對於佢嚟講係一個對自己成個族群、一個男同志社群將來個存在性嘅一個希望。但係咧，亦都有負面情緒，咁就係我見到有啲恐懼啦，就係佢好驚用軟件嘅時候會俾人去間接出櫃。用呢啲軟件，你會可能 send 相啦，可能喺個 Apps，可能電話上面你第一頁就係你個軟件。呢啲情況咧，佢會好驚俾人留意到自己係男同志，影響到自己嘅屋企關係啦、工作啦。有個受訪者同我講話，其實佢知道佢表哥定表弟其實都係男同志，因為佢喺 Apps 見過，但係佢超驚，佢超驚，即刻唔再用。咁呢啲，所以咧，我喺我研究上面，因為時間唔係時間有限啦，所以都唔講得太多。但係我見到男同志喺個情感上邊咧，係比直男同直女更加複雜嘅，因為直男直女唔需要擔心我被出櫃啊嘛，佢唔需要擔心佢哋個族群冇希望啊嘛，因為呢啲根本就唔會係啦異性戀社群需要擔心嘅嘢。咁所以我會自己覺得其實呢啲軟件外嘅情緒咧，係更加令到佢哋對呢個軟件又愛又恨，導致佢哋成日即係有時又 delete 又再 install，跟住又 delete 又再 install 咁樣咯。係，另外咧，我睇到即係啱啱講完男同志啦，咁我哋都有 touch on 酷兒女性嘅酷兒女性咧，喺本書嘅定義，即係呢個 research 嘅定義咧，就係所有非異性戀嘅女性咁啦。叫酷兒女性啦，即係雖然我哋時間唔係好多，都想 address 一下，因為我睇到佢尾二呢個 chapter 咧，其實就翻返去阿 Sam 講咧，佢個研究咧好大好重點嘅一個 terms 咧就係希望，而我覺得又翻返去呢一個第一個 chapter 嗰度，即係有少少關於性別啦同埋女性主義啦，就係咦反而係酷兒女性咧喺嗰啲約會 app 嗰度咧，有陣時佢未必真係
為咗揾另一半，反而係佢哋 build 到自己嘅社群啦，同埋咧令到自己個能見度更加高啦。講緊係酷兒女性啊嚇，因為其實我諗都唔使要喺呢度 prove 㗎啦，都酷兒女性嘅能見度絕對就係會比男同志更加低啦，同埋當然佢亦都需要面對被出櫃啊，然之後俾人歧視啊，即係好多呢啲東西。但係本身酷兒女性，我聽阿 Ray Young 講啊，即係佢怕呢一個從今以後。從今以後，係啦，跟住之後咁，佢拍叔叔嘅時候咧，嗰啲宣傳咧唔擔心嘅，即係都一呼百應啊。因為你一講男同志咧嘅電影咧，基本上咧又有 before party 啊、after party 啊，有好多活動啊、好多消費啊咁樣啦。但係佢話從今以後嘅時候咧，電影宣傳咧，佢哋就好擔心啦，因為咧即係呢個可能係共識嚟嘅，就係當女同志咧。有三部曲嘅，第一部曲咧就係你喺個 app 嗰度揾到另一半啦，第二部曲咧就係翻屋企執嘢啦，第三部曲咧就係搬入去對方度啦。呢一啲事情可以喺3日之內發生啦，然之後就唔再出街噶啦。所以從今以後咧係冇得再搞嗰啲 outer body 啊，或者嗰啲 screening 啊，或者嗰啲活動咁。所以佢都 foresee 到咧個票房係會慘淡過叔叔啦。咁我自己聽到嘅時候就覺得啊，咁啊你講得真係好啱啊！即係點解咁多 gay party 但係咁少 les party 咧？就係我覺得都係關嗰個可見度啦。同埋我哋嗰個能動性都係好關，即係根本上個社會都係唔 favor 可能酷兒女性，佢係去組織社群，又或者係俾人知道，又或者係 knowledge 佢哋嘅性取向。咁但係我呢度就唔再深究啦，因為咧我想留翻少少冇講到嘅東西，但係如果你哋有興趣嘅話咧，就可以直接買本書去揾個答案咁樣啦。咁依家咧我哋仲有少少時間啦，大概10幾分鐘啦，就可以 go through 一下我哋嘅 Q&A section 嘅。如果大家仲有啲咩問題咧，就可以即刻喺 chat box 嗰度講。我知道有啲問題咧，佢係 send 咗出去 private message 嗰度嘅。咁啊，呢個我哋處理咗一開始嘅一啲 public message 先啦，或者一啲定義清晰啲嘅問題先啦。咁啊，譬如啱啱佢最開初啦，我覺得呢個都係好 specific 嘅，就係、是、譬如我哋有位朋友問啊，即係交友 app 啦，尤其是係男同志嘅交友 app 啦，即係呢度佢用咗基啦，咁我當佢係男同志啦，因為你可能係都可以講酷兒女性嘅，咁但係男同志嘅交友 app 咧，好似更加令到性同愛分得更加開咁樣，有好多都有 SP 啦，但係同 boyfriend 做咧就冇 feel，我覺得其實都未必係，可能全部 app 都係，即係唔係淨係基啦。咁想問下阿 Sam 有冇呢方面嘅研究或者訪問啊咁樣？另外以前咧就會講 love triangle 啊、consummate love 啊呢啲咁，但係交友 app 出現咗之後咧，就好似越嚟越難 achieve 到呢一樣嘢，好容易有 passion 有 intimacy， 但係好快又會失去呢啲感覺，因為依家咧選擇更多，個 course 咧更加細。咁啊有啲乜嘢可以更加容易 reinforce 到呢啲 triangle 咧？咁我覺得係同埋成日啲人都話你依家 online dating 係 online shopping 嚟噶嘛，咁唔啱咪退貨咯，唔啱咪唔用咯，即係已經即係 pure relationship 嘅 consequences 咁樣。咁阿 Sam 有冇啲嘢可以跟進下咧？即係佢問題。好啊，第一個咧就係我冇研究，我冇自己研究，亦都冇研究呢個 topic。關於男同志嗰個即係 SP 同埋 boyfriend 同 boyfriend 做冇 feel。咁但係呢個我諗可能係值得去睇嘅，就係其實關係兩個人嘅關係，無論係男同女啦、男女女啦，或者係 trans 嘅關係啦，其實我哋係咪要將所有嘅嘢都放喺同一個關係裏邊咧？係咪呢個關係度呢兩個人嘅關係係咪同一時間要有感情之處？感情之處啦，係咪要有熱情啦？係咪都要有commitment 去承諾咧？呢一個咧翻去拎佢第二條問題，因為其實呢一個頭先所講嘅感情之處、熱情同埋承諾就係個 love triangle，我哋Robert Sternberg 去提出嘅。咁呢個咧係比較心理學嘅分析嚟嘅，佢會覺得其實情感咧可以所有愛係可以睇呢三方面。咁有啲愛咧就已經冇咗一樣，例如我哋嘅父母其實應該都冇愛，都冇情都冇性㗎啦，應該咁多即係80歲啦咁樣，佢哋可能會有情感，可能會有 commitment，但係其實應該冇嗰個熱情。咁但係可能兩個後生仔認識嘅時候，或者有啲浪漫專禮業啦，即係一見鐘情，其實係冇乜嘅情感之處嘅，係有嘅係有熱情啦，即係有性啦，亦都會突然間覺得我就要結婚，即係突然間要去承諾。
咁呢啲亦都有啲咩叫做 shotgun marriage 咁樣。咁所以用呢個角度嚟睇咧，我哋係的確可以睇到其實唔同嘅 loving relationship 喺呢三方面會有多或少嘅。咁但係因為本身呢個框架咧係心理學比較強嘅方面，咁但係我就自己採取嘅係社會學同埋文化研究啦，咁所以就冇用呢個框架去睇。反而我自己去睇，其實我就可能頭先一開始我同家人都講，其實 intimate 係咩咧？我自己都好定義得好模糊嘅，因為我覺得不如俾我嘅受訪者定義啦。我唔會話一定要係有性嘅先叫 intimacy，有愛嘅先係。反而你只要同我講，其實你 app 上面揾到啲乜嘢，你想揾啲乜嘢？可能有啲人真係覺得其實冇乜所謂㗎，我淨係想要識個朋友啫，或者想有人同我行山啫，都可以嘅。咁呢個就係我可能會俾答呢個讀者嘅一個觀眾嘅回覆啦。好，咁跟住之後咧，我哋仲有多一條問題嘅，咁啊繼續追加啦。其實頭先阿 Sam 都有輕輕講到 Blue 呢一個 app，咁啊，另外咧，仲原來咧有啲 app 咧，可能大家唔知香港有冇多人用啦，即係 Blue 啦或者 Thinker 咧呢啲 app 咧，佢係可以 live streaming 嘅。咁阿 Sam 你有冇啲咩睇法咧？即係對於呢啲功能喺個 dating app 嗰度出現，又或者係點解佢會 insert 呢啲新嘅 function 喺個 dating app 度？係咪有一啲政治啊，又或者係 user interface 嘅考量喺入面咧？有喎，呢個可以講翻去書嘅內容先。其實書裏嘅內容咧，我特別喺女同志嗰個章節裏邊有講到 live streaming 嘅，因為其實當時嘅熱拉啊、Let's Do 同埋 Let's Part 都會有 live streaming。係佢哋 live streaming 咧係可以好多元化㗎，唔單止係可能係嚟去 live streaming，有組織會 live streaming 嘅。例如當時廣州有啲同志組織叫做親友會啦，佢會做 live streaming。咁我哋會可能喺 live streaming 上面會分享點樣出櫃咧，或者會邀請一啲同志嘅父母去講佢點樣接受自己仔女係同志呢件事。咁所以當我同我嘅女同志受訪者傾偈嘅時候，你發覺其實呢啲 live streaming 都幾有用嘅，可以俾到佢哋唔單止係嗰個原來我都唔係唯一一個女同志之外咧，可以俾到啲好實際資訊嘅，點樣去出櫃。或者點樣，其實父母點樣諗，因為佢唔會問自己父母啦，所以佢透過啲 live streaming 去了解自己父母。亦都有一個受訪者同我講，其實佢用 live streaming 幫人做輔導嘅，因為佢自己本身係一個心理諮詢師。咁佢就發覺其實女同志頭先你所講啦，有個社會嘅壓抑啦，佢哋唔 visible 啦，冇乜同女同志嘅酒吧嘅地方啦，佢哋可能好多生活上面會比男同志嗰個問題更加大，咁所以佢就喺個app 上面做一啲 live streaming 嘅輔導。咁呢個就係我本書入邊有提到。咁翻去頭先呢個朋友問嘅問題，點解會有 live streaming 咧？其實可以睇翻，其實 dating apps 係一個好難做嘅生意嚟嘅。所有 apps 都係做生意啊！記住，其實大家一定係諗緊，其實佢一定係揾緊錢㗎啦。咁佢除咗攞你嘅數據之外咧，佢點樣攞你嘅數據就係希望你留喺個 app 上邊。咁但係如果一個 dating apps 好成功，大家成功揾到對方之後就離開咗個 apps 咧，咁佢就冇咗個客。咁所以 Apps 咧係要揾方法去留低佢嘅客戶。咁所以喺內地好多 Apps 咧會加咗好多唔同嘅功用嘅，例如live streaming。因為你 live streaming 可以話，你可以同你男朋友女朋友講，其實我用 live streaming 其實唔係識人㗎，我去睇 show 啫嘛，或者去有玩狼人殺，即係我嚟玩嘅啫做遊戲玩呢啲桌遊手遊嘅啫，我並唔係攞嚟識人嘅。咁但係用呢啲方法咧，人哋個 app 呢啲功能咧，令到多啲用戶，即使自己有伴侶，都肯留喺個 app 上邊。咁再加上其實如果女同志遇見，亦都可以話你可以同你嘅伴侶捆綁做一個戶口嘅。咁所以啲人一見到你個賬戶咧，就知原來你已經有個伴侶㗎啦。咁所以係啦，即係宣示主權又好，或者其實個 app 希望個軟件多翻啲人，唔好似你話個三部曲啊。即係三部曲完咗，即刻離開咗個軟件，咁佢就揾唔到，留唔低用戶，即係攞唔到數據，咁佢個 business model，即係嗰個營運模式就唔係好好。好，我哋仲有少少時間啦，我覺得都可以答埋呢兩條問題，同埋都有啲關你頭先咁樣講嘅，即係留低用戶呢一個商業嘅考量啊，就係其實根本啲
交友 app 係咪佢都係有 flaws，亦都唔係希望你嘅關係長久啦，獲得幸福啦。即係我唔係想定義幸福嘅關係一定係長久啊嚇，即係可能其實佢都想你係速食嘅個關係，或者淨係一啲 short term contemporary 嘅關係，所以先至 temporary 嘅關係。所以佢個 design 根本就係 flavor 一啲好有 commitment、好 serious 嘅in depth 嘅交往嘅咁。咁所以啦。呢位朋友咧，佢就問啦：如果交友 app 嘅出現係令人重新定義，又或者 question 咩叫做 intimacy 嘅話，其實係咪已經反證咗交友 app 唔係一個發展親密關係嘅好地方咧？即係你，譬如阿 Sam 你做呢個，我先睇先。你如果即係阿 Sam 你做完呢個 research 之後，你有冇啲即係你究竟你仲相唔相信呢個咁 romantic 嘅 bubble 嘅咧？即係交友 app 係真係交到友嘅咧，定係只係一個 illusion 咧？誒可以分幾個層次去回應呢個問題。首先就係嗰個個程式嘅創造者同埋團隊啦。其實講真，你去即係 Tinder 個創嗰三個 founders，大家都話其實真係諗住係揾希望大家揾到伴侶嘅。咁之後 Bumble 阿 Whitley 佢自己都話我希望揾到伴侶嘅。咁但係大家都知道呢兩個 apps 其實都係 swipe 啦，咁而家即係或多或少 Tinder 都係約炮多啦，佢聽講，咁 Bumble 都唔少，咁呢個係咪代表其實創造者佢有心去做到咁樣咧？我唔敢講，因為始終可能你都會聽得出，其實我好相信人佢講嘅嘢嘅，嗯即係如果佢同我講話其實咁做。我要夾硬話佢唔係嘅話咧，我要有好大嘅證據，或者我要做啲心理嗰啲 psycho analysis 去講佢其實佢口講係咁樣，其實心裏邊唔係咁諗嘅。呢個嗯唔係我做研究會想取嘅立場，因為如果係咁嘅話，其實我唔使做訪談啦，我自己全部詮釋咪得咯。因為你講咩我都唔相信啊嘛。咁所以我會比較直觀去相信其實做呢啲 apps 嘅設計者其實原意都係好嘅，咁但係目的、原意同埋個結論係可以唔同噶嘛？呢個就嗯係個做出嚟之後個 apps 有啲嗰啲嘅嗰個 consequences 未必係創造者想有嘅嘢。例如 Tinder，因為而家變咗太過方便啦，所有人以前都要用 Facebook 咧，好耐之前其實你有 Facebook account 先可以開 Tinder，呢家佢都唔使啦。咁呢啲令到大家方便咗，方便咗即係代表咩咧？任何人都可以用好容易嘅方式開到個賬戶，咁攞嚟做咩啊？平時我生活上邊唔敢做嘅嘢咯，我約嗯炮啊，可能去 send 一啲唔想平時唔會同人分享嘅相啦，就會喺呢啲場景度做，因為friction 低咗好多。咁所以咧，有啲 apps 反而佢希望可以做到咩？就係提高嗰個 friction，令到大家咧要登記呢個 apps 嘅時候難好多。有兩種方法，一係就收你錢，例如中國好多其實係相親嘅 apps，而家越嚟越多啦，其實係要你收錢嘅，係貴嘅。咁所以你唔會俾二三千蚊，然後就攞嚟約炮，因為真係太貴啦。或者咧，佢要你答100幾十條問題，例如 OkCupid。你登記個戶口咧，你唔係可以5分鐘登記到，因為你真係要答晒啲問題。咁嗯佢用呢啲 apps，佢都嗰個設計者都真係有諗，會唔會可以減低嗰個升高個 friction，令到大家唔好咁隨便去用個 apps 咧。咁所以都係有，我覺得係有考量咯，佢哋。好，我哋仲有即係未到時間嘅，不過 over 少少咧，我都想答埋最後一條問題啦，就係呢個就翻返去嗰個，我覺得都有少少關於嗰個同污名化或者對於玩 dating apps 有偏見，可以係一齊講嘅就係依家咧，譬如你收到貼啦，然之後你好少人會上，都會有人嘅，都會喺台上面分享認識經過咧，就好appreciate 喺個 dating app 度識到個另一半咁樣嘅。同埋大家好似 value 一啲喺現實入面嘅偶遇啊，或者真係因為真人嘅介紹，或者一啲 serendipity 一啲緣分咁啊認識咁樣，rather than 會睇低咗你喺 dating app 度識到嘅一段關係，因為可能佢哋個心入面會覺得即係好便宜啊，好廉價，因為學你話齋 friction 又低咗啦，cost 又低咗啦。你自己譬如做 research 嘅時候，你會唔會觀察到一啲真係好明顯嘅 case 係冇玩過 dating app 嘅人嘅交往，同埋玩過 dating app 嘅人嘅交往，佢哋嘅
交往態度係咪好唔同咧？即係譬如有啲人可能會話，哦喺 dating app 度，因為你嘅現實條件好好，所以你喺 dating app 度就更加得心應手，所以就令到你現實入面更加睇低一啲 potential 嘅對象，或者覺得換對象好似換衫咁嘅啫。即係咪真係會有咁嘅 case？呢個咧就唔係我自己研究，咁但係有外國研究係用問卷做嘅，所以係都幾可信。其實 dating apps 咧係一個強者越強，弱者越弱嘅地方。咁如果你本身你嘅生活上邊，你喺你個性資本係高啲嘅，包括你可能靚仔啲、靚女啲、高啲、身材好啲，然後你又外向啲，你個 app 上面你要成功啲嘅。即係如果你嘅生活上邊你本身係內向啲嘅、怕醜啲嘅，其實啲人以為你怕醜嘅話，會 app 上面講可以令到你講多啲嘢咧。呢個可以係咁樣諗，但係其實實證數據咧話俾我哋知，其實唔係嘅。如果你喺現實社會上你係比較內向啲，你個所謂嘅條件差啲，你個 apps 嗰個反應都會差啲嘅。咁呢個係大家可能唔係好想聽到嘅結果。咁但係亦都真係，亦都印證咗其實嗰個所謂嘅虛擬同埋真實並唔係截然，唔係兩樣嘢嚟㗎。有時所謂嘅虛擬空間，其實可能就係真實空間嘅延續，佢只係將真實空間嘅場景推總到去另外一個場景啫。我想回應翻你之前所講嗰個喺結婚嘅時候，啲人講點樣認識？係嘅，而家會覺得唔係好想同大家講我喺 dating apps 認識對方嘅。呢一個咧，其實同好多年前你唔夠膽講你喺學校認識係嘅咩？對方一樣。唔可以講嘅。依家喺學校認識係好咁正。當然啦，當然我阿爸我媽嘅年代係讀夜校識嘅，係。但係當時喺夜校識係呢件事，對於佢哋屋企人嚟講係好詫異嘅。你點會喺夜校度識男女朋友嘅？你明唔明嗰個但係依家年代嘅喺學校識反而係仲 genuine，即係覺嗰個得年代嘅分別啊？即係嗯每一個年代，我覺得呢個可能我自己去做交友軟件，而家開始做 AI 研究啦。其實每一個年代都會有個比較新嘅模式去建立親密關係嘅。而往往因為社會嗰個文化係比科技冇改變得咁快啦，我哋會用舊一套嘅社會價值去衡量新一套嘅科技模式，咁永遠都會話新嘅科技唔係咁好嘅。咁例如如果講拍拖嘅話，以前我阿爸我媽喺學校識，佢會俾佢阿爸阿媽話點解你唔係我哋介紹俾你嘅，哦，係咪啊？然後係到我啦，到我呢個年代或者你個年代，你交友程式認識伴侶啦，我哋嘅上一輩佢話吓，點解你唔喺學校識啊？點解你唔喺工作識啊？點解你唔喺朋友介紹之間識啊？咁或許我哋呢個年代，我哋交友程式長大，我哋嘅下一代翻去喺學校認識咧，我就會覺得吓，喺學校你又點解唔喺 Apps 度認識啊？學校咁奇打機識咯，而怪嘅咁樣。家同我講話打機識我都唔震撼噶啦，都係啦。好合理添。係啦，咁所以我會覺得呢個就係始終社會嗰個文化規範係會比科技嗰個改變得慢嘅，呢個必然嘅。好啊，多謝晒大家。我哋見到有好多今日有好多chat box 度嘅回應啦。咁因為時間有限啦，我哋都未能夠逐一 go through 啦。不過有好多好有意思嘅你嘅觀察，咁大家都可以睇翻 chat box 嘅嗰啲 conversation 咁樣嘅。咁我想再一次多謝中大出版社啦，同埋阿 Sam 啦，今日同我哋傾偈嘅。咁啊，其實呢本書咧唔係話好難讀嘅，我自己睇起上嚟，因為大家都對個語境好熟悉啦，同埋都已經初步認識咩叫做約會軟件啦，所以個切入點咧同埋嗰啲角度咧都係好有趣啦。內容咧亦都係比起你就咁單純教你用一個 dating apps 咧，係更加人性化、更加深入同埋更加有血有肉嘅。如果今日咧大家對我哋講嘅嘢有興趣，又或者仲有好多疑問啊，我就推介大家咧即刻去買翻一本虛擬親密，然之後就睇下解唔解答到你嘅問題啦，又或者睇下係咪喺 dating apps 嗰度撞到我哋啦，就係咁啦。多謝晒各位，多謝晒。拜拜。